馬蹄蟹早喺4億年前咧已經存在㗎啦，不過由於環境污染，近年佢哋野外生存嘅空間大受威脅。過百名嘅中學生喺學校度養馬蹄蟹1年，咁等佢哋成長之後，將佢哋放生㗎。由林詠雯帶大家睇下。一個二個手上面拎住嘅係養咗超過1年嘅馬蹄蟹，一班學生依依不捨，佢哋放生去到原居地下白泥。困難呢？咁有一次啦，我哋學校就停咗水幾日喎。咁即係可能對於人類啦，佢只不過係唔方便，冇廁所水又冇水喉水咁樣啦。但係對於馬蹄蟹咧，可能就係佢生或者死就決定喺啲水度咯。咁因為我哋要換啲海水啊，又要俾啲鹽要沖翻啲鹽水俾佢哋啦。咁如果冇咗水，我哋真係好唔方便啦。馬蹄蟹面臨絕種威脅，喺02至到09年間，數量大幅下降40%，野外生活嘅存活率只有1/1000。咁如果馬蹄蟹嚟講咧，喺細嘅時候咧，因為佢個殼咧樣嘢好軟啦，咁所以好多嘅雀仔咧其實可以食到佢嘅，咁所以呢個令到佢嗰個存活率咧係降低啦。嗱，而家我手掌上面啦，呢一隻嘅馬蹄蟹大約係歲零多左右啦，佢哋又叫做后，又被稱為活化石，因為咧比恐龍時期咧仲要早出現。咁通常咧佢哋都會中意食一啲蟲㗎。今次放生嘅馬蹄蟹部分係植入晶片，城大會喺未來嘅半年每2星期偵測佢哋嘅狀況。亞洲電視記者林詠雯報道。